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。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Calgary 嘅第二集啦。咁我哋咧一起身已經中午時分啦，我哋咧就去呢個揾食先。大家見到咧都仍然係冰天雪地，好似聖誕咁噶啦。其實已經，我嗰陣時都當自己去咗聖誕。咁第一餐咧，我哋先嚟呢一間食西班牙菜嘅，入邊咧係已經好有信心啊。見到個裝修咧四正企理。跟住咧餐牌咧完全係睇唔明嘅，咁咧我已經對佢越嚟越有信心啦。咁咧嗌咗一隻我唯一識得睇嘅西班牙字，呢個星星啤啊。星星啤如果大家有對啤酒有涉獵咧，就都知係咩嘅好嘢嚟嘅，都數一數二全世界最好味嘅啤酒。咁我哋嗌咗一個糯米血肉腸啊，加呢個西班牙腸咁嘅物體啦。咁啊係真係幾好食，幾 juicy，即係。一朝早起身，如果食第一餐就可能 heavy 咗嘅，但係咧如果一路食一路送酒咧，係真係幾好食。我諗佢哋中意睇波食啩，我估即係睇嗰啲歐甲啊、西甲啊嗰啲。咁我唔睇波嘅，咁但係我係中意食呢個腸仔啊。跟住另外仲有呢一個炸薯仔炸芝士波波啊。我呢個食嘅時候咧，我就諗翻起細個咧，去呢個美心茶樓咧，就有個叫海鮮卷嘅物體。個海鮮卷咧入邊咧就充滿呢個沙律醬嘅。咁你幻想下，如果個脆嘅外皮入邊個沙律醬咧變咗做薯蓉加芝士咧，咁就知呢個咩味道啦。跟住仲嗌咗呢一個咧tapas 啊，tapas 即係呢個西班牙嘅小食啦，就有呢個吞拿魚塔塔。再加呢個 avocado， 仲有啲番茄咁樣嘅，仲有啲紅洋葱。咁啊最神奇咧就係一個炸嘅雲吞皮啊！哇，好似食嗰啲煎釀三寶咁咧，但係咧就係有呢個吞拿魚塔塔做個面。我覺得兩樣嘢分開食係好好食嘅。我自己咧就中意就咁食個雲吞皮，再食個吞拿魚塔塔，係超級好味。係啊，你見到噶啦，全部都係已經係聖誕咁嘅狀態。有太陽嘅聖誕，我覺得幾過癮。其實係真係住就真係太凍嘅，但係去玩咁樣嘅雪，跟住部車又有暖氣啦，當然咁咧就都幾過癮。咁我哋就嚟到呢一個Military Museum 啊，軍事博物館。咁就最主要 showcase 咗 Alberta 省入邊啦，唔同部隊咧係由呢個加拿大叫做立國到依家，究竟經歷過啲咩戰爭？咁啊最大型嘅呢一批展品，就係第二次世界大戰歐洲戰線嘅一啲公仔嚟嘅。咁啊上邊你見到其實係唔同嘅軍旗啦，代表咗 Alberta 邊有嘅唔同嘅部隊。咁我哋第一站咧就先去兩個戶外嘅 hangar，咁啊就係放呢個空軍嘅裝置嘅，有幾部原 size 嘅 jet 啦，咁啊。又見到有 illustration 講翻佢哋畫飛幾快啊，有幾好力啊咁樣，咁啊現 kilowatt 嘅，咁啊唔係用馬力去比較嘅。咁啊另外仲有一啲船嘅博物館啦，咁啊點解有飛機咧？就因為載艦戰機嚟嘅，咁所以咧都係有飛機。咁另外有一啲陸軍嘅東西啦，咁啊打機打得多啊，M4 嘅呢個美軍嘅配備啦，咁加拿大軍隊原來都係用佢嘅啫。咁另外仲有呢個 M249啊，咁啊叫做 Squad Automatic Weapon 啊。咁啊呢個戰爭博物館咧，其實好多嘢睇，尤其是如果軍事迷咧，其實我諗現存喺世界夠咁齊嘅款式，講緊大部分當然北美款啦嘅戰爭嘅機器咧，咁係第二度都冇啦。咁所以我都唔劇透咁多啊，大家有興趣咧就自己嚟睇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另外有值得睇嘅咧，喺呢個世界咧就係倫敦嗰一個，咁啊 Imperial 嘅 Military Museum，咁咧就你可以睇晒歐洲戰線同埋北美戰線嘅咧嘅產品噶。見呢度我哋喺外邊雪地咧，仲有見到一啲好得意嘅 tutu， 不過我一行埋去咧就跑走晒，非常之 sad， 唉，唔中意我。咁我哋睇完戰爭博物館咧，我哋就去一個叫 The Mills 嘅地方啊。咁啊，類似同 Tsawwassen Mills 咧係如出一轍，
就係一個喺 Calgary 嘅 Outlet 啦。咁其實整個 Calgary 啦，我會話1個鐘之內或者半個鐘之內，你揸車去邊都去到噶啦，其實都唔大嘅。咁我哋一入到嚟咧，就見有啲頸渴，先咧就去到呢個六角巷啊，買咗杯奶茶先。咁都水準都幾 OK 喎，估佢唔到嘅真係，即係加拿大好多嘢都啊，你知㗎啦。咁啊個地方都大嘅，咁啊都齊唔同嘅物件。但係竟然咧俾我哋發現到咧呢個 Uncle Ted 啊，話呢個鐵叔叔啊，嘅呢個芝士撻，我哋喺日本咧見到好多人排隊咧，所以咧都懶得排都冇食。估唔到咧嚟到呢個凍冰冰嘅 Alberta 咧，竟然唔使排，唔係好使排隊咧就買到嚟食。我都明點解啲人咁多人排嘅，都真係幾好食。咁啊，我哋買一個芝士撻啦，買一個 Madeleine 啦，兩個都好吃。咁呢個 The Mills 入邊有嘅嘢咧，其實同 Tsawwassen Mills 都差唔多，啲款啊、牌子啊，或甚乎特價嘅時候價錢都差唔多。Black Friday 可能會再平啲。咁但係有一個特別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本身 Alberta 咧就唔收呢個 PST 啊。咁咧就即係可以買嘢嘅時候咧慳翻7% 嘅稅啦。咁如果過開嚟又有嘢想買嘅，咁買定多啲，我覺得都無妨嘅。咁行完一輪咧，都真係有肚餓。你望到出面又凍冰冰啊，有時候食啲暖粒粒嘅暖胃嘅嘢。咁我哋咧就去到食呢個越南嘢啊。咁咧就最主要係啲越南河啊，咁啊因為又諗住有啲湯麵啊嘛，咁啊試下。咁點知咧就有啲驚喜啊！他鄉遇故知嘅，咁啊同個老細傾咗陣之後咧，竟然開咗個隱藏 menu 俾我啊，就係呢個羊腩煲麵啊！仲要係呢個車仔幼麵，羊腩煲咧仲係話暖胃、熱辣辣嘅、濃郁入味嘅。我估唔到喺一個越南鋪咧會食到啲咁嘅嘢。個老細咧本身其實係越南華僑嚟嘅，再2次移民就嚟到呢個 Alberta 啦。另外佢點解會整呢個羊腩煲咧？其實就係因為本身其實佢家姐同埋佢咧都係中意煮嘢食，亦都中意食。咁啊，但係咧發現咧 Alberta 呢度咧好多外國人都係淨係中意食越南河，咁冇計。咁你為咗生意，咁唯有放低一邊。咁啊遇到啲唐人咧，佢又好中意整啲唐菜俾佢哋食噶啦。咁啊除咗個羊腩煲之外咧，另外有一個隱藏 menu 嗌嘅咧就有蝦餅啦，有豬肉啦，有米線啦。跟住其實我都唔知叫咩名噶，都幾得意嘅，亦都暖胃咯，亦都好味咯，似你阿媽煮，跟住又講唔出係啲咩嗰啲嘢嚟嘅，咁啊好好食噶又，但係真係隱藏嘅，你都要睇下你好唔好彩，係阿老細喺咪度，老細喺度之外咧就係你要開咗佢呢啲隱藏 menu 啦，仲有佢哋嘅呢個秘製辣油啦，同埋呢個秘製嘅腐乳醬都係好好味。食飽飽，我哋又翻屋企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。拜拜。